People, are you ready? Hello， 大家好，又係我爆師，麻煩大家可以嘅話 subscribe 我 channel，share 我影片出去，可以嘅話 like 下我啲 videos 同埋俾啲 comment 我，等我可以有進步嘅空間，多謝。哇！一日之內，琴日 believe 網絡係咁又有新嘢發生啦，咁所以咧我就第一下講下阿華記先，我唔費事講全名，我驚我咬字唔清楚，要我講粗口啊嚇。咁華記咧就出咗兩段片嘅，一段係一個4分幾鐘嘅 video， 一個係佢做 live 嘅喺之後。咁首先講下4分零鐘嗰個 video 啦，咁其實就冇乜太大驚喜嘅嘢，今晚只不過係楊太都係講嗰啲話，大家相識一場，我原本以和為貴嘅，你係咁蝦我咁樣嗰啲啦。咁余麗莎小姐咧就話我唔理，我總之傾家蕩產，賣屋賣地我都要告你。嗱，好老實講，我琴日研究咗少少啊，余麗莎喺 Raymond Wong 嗰個台嘅少少嘢，即係話人哋貼咗個人物關係圖，佢哋自己就改咗名叫做犯罪集團核心關係圖之類嘅嘢啦，即係佢哋加咗一啲形容詞落去，即係自己喺個圖裏邊，但係話自己係犯罪集團嘅圖。I don't get it。咁我唔知余麗莎小姐其實係告乜嘢啦。可能我認知嘅嘢唔係太多，喺佢哋個台，咁我將會俾多啲時間去追翻佢哋所講嘅嘢，咁可能有一啲背後嘅故事，我唔知。好啦，咁跟住咧，阿華記自己咧就喺夜啲嘅時候開咗一個 live。嗱，老實講，華記你係戰狼嚟噶嘛？但係你成個 live 嗰個樣咧，我真係戥你好可憐，你好似俾人揸住條頸，好無奈咁去講一啲嘢。嗱，好老實講，你自己都講到明噶啦，你係識人太，你係還人情俾佢嘅，所以你要幫下佢口。但係幫人唔係咁幫噶嘛，幫人係你要了解成件事情噶嘛，你不停喺個 live 嗰度講話。哎呀，我唔知啊，我其實真係唔知發生咩事啊。但係以我所知，可能就係應該後邊有啲利益關係啦。咁大家做 YouTuber 都知道其實有啲乜嘢啦。咁佢亦都有賴到去縱橫法師事件嘅，就暗示有啲骨灰龕生意嘅利益衝突。咁啊，但係佢所有嘢佢都澄清佢係乜嘢都唔知嘅。其實好老實講，身為一個 YouTuber， 如果你要發出一啲信息出嚟嘅時候，你係唔知道唔了解嘅，咁你嘅可信程度有幾高咧？咁你都要為你嘅支持者去做啲功課，你先至做 live 噶嘛？我覺得啦吓。anyways， 咁啊，即係華記，可能佢都係真係出於好心嘅。你知啦，大家之前佢都炒好多車啊，炒咩車咧？就係話呢個幫過阿黃青霞李龍基講事啦。咁啊，突然間又拉埋啲政治層面，黃藍咪咩好落去講啦，咁咪炒車啦。跟住仲有乜嘢炒車咧？提攜嗌流馬車。阿華記，其實你都炒咗車咁耐啦。點解又炒車咧？我明白你做生意要食四方飯，你哋都提過阿楊太好大協嚟，咁可能你好驚有啲生意冇咗啦。但係你咁樣唔好再講落去啦，抽身出嚟啦，唔知頭唔知路，唔好講咁多嘢啊。好啦，但係最重要佢個 life， 我見到一樣嘢 side track 咗，係乜嘢咧？嗱，大家記唔記得周星馳嗰套食神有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就係雙刀火雞啫，好深入民心啊，係咪？睇下華記個 live 嗰度講咗楊太嘅一件事出嚟，原來楊太都係一個真實版嘅呢個雙刀火雞姐喎。嗱，呢個叫做咩？真嗰個角色嗰個雙刀火雞姐咧，就喺食神呢套電影出現噶嘛。又咁啱得咁巧，楊太係做食物館噶嘛，嗰個齋館噶嘛，好好笑啊！我覺得我睇到嗰一 part 華記形容發生咗咩事嘅時候，我笑到暈低咗啊！楊太係雙刀火雞姐啊，大佬係咪搞嘅舊華記你？佢係2019年嘅時候，因為嗰陣時有啲社運嘢啦，咁啊跟住阿楊太驚住有人去幫佢鋪頭裝修，咁咧就叫啲員工你哋唔好出嚟，跟住咧佢攞住2把刀周圍背脊就企咗喺門口，基本就係話俾人哋聽咧，你唔好埋嚟我斬你㗎，係咯，大家諗下嗰個情景先，唔知我聽到。即係覺得係個笑話嚟，你再拼入雙刀火雞姐呢一個角色嗰度，你諗下嗰一刻，即係，我唔知啊，華記，你好好保重啦，你唔好再討論呢啲嘢啦，你做生意啦，乖乖地。好，我哋而家再講下其他嘢先。好啦，咁大家我就同大家講下另外一個 YouTuber Raymond Wong 嘅 channel。咁琴日第一條片呢，就係講話有一個突發直播。咁點知咧一出嚟咧就係葉麗莎小姐就去咗番禺，如果冇記錯嘅話，就係約咗阿楊太華記咁樣去食呢個雙皮奶嘅。
咁喺阿余麗莎未出現喺個 live 嘅時候咧，最好笑嘅咧，阿 Raymond Wong 嘅就喺度同啲網友傾偈，就話我唔知啊，呢張thumbprint 都唔係我做出嚟㗎，嗰啲字都係佢哋叫我寫開嘅嘢咋，我唔知，我都唔知啊。Raymond Wong，其實你係個前輩啊，你做咗咁耐 YouTuber，個 channel 嘅 owner 係邊個啊？係余麗莎定係你啊？你係對個台嘅所有文字、語言、圖片、影片，你係負晒全責㗎。係雖然係話你可以講一個咩啊，嘉賓與本台立場無關之類嗰啲嘢啦。一次兩次，即係可能呢個嘉賓只係上去你個台嗰度一次或者兩次，咁你可以用呢句嘢啫。余麗莎係你長期嘅嘉賓主持喎。你冇可能用呢個嘢去話余麗莎所講所做要你做嘅嘢係與你無關嘅喎。你乜都話我唔知啊，我唔知啊，即係等於喺 N 年前即係問下劉德華應該講冚家鏟喺 CCTVB 嘅時候，啲人打去投訴係投訴劉德華啊，定係投訴啲 CCTVB 啊？唔可以咁冇責任㗎。你係仲要係個男人似翻個人啦。你一就話其實呢個台唔係你嘅，係余麗莎嘅，咁我冇得好講。但係呢個台係你㗎嘛，你可唔可以負責任啲啊？乜嘢都話我唔知啊，唔關我事啊，我唔明啊，我唔知啊。咁你做 YouTube 嚟做乜嘢啊？即係你同華記一樣，哎呀，我乜咁唔知，我幫我朋友出聲㗎咋？即係用唔知呢一個形容詞去講一啲內容出嚟。咁其實你不如唔好講啦，你都唔知我哋講乜嘢啫。即係你講一啲唔知嘅嘢，真係講嚟做乜嘢啊？Anyways，激動到少少。好啦，咁喺呢個 live 度咧就好得意嘅。Raymond Wong 咧喺余麗莎未出嚟之前咧，就不停同啲網友講話，我一陣間有神秘嘉賓啊，乜啊咁嗰啲啦，咁可以同大家講呢啲內容啊。咁點知係余麗莎出現嘅時候咧，就嘻嘻哈哈，就話冇啊，今日冇嘉賓喎，楊太今日唔講嘢嘅喎。哇！你聽到阿 Raymond Wong 嘅即時反應就話吓，即個暗藏意思話唔撚係啊，你嚟擺我上台啊，冇嘢包啊，你叫我寫啲咁嘅出嚟，你唔係有嘢講嘅咩？喺呢個 live 嗰度亦都阿余麗莎擺埋阿華記上台，係咁叫佢出鏡4聲係。咁其實喺呢段片嗰度咧，就會睇到余麗莎係 in charge 咗 Raymond，不論係個標題啦、做圖啦、內容啦，甚至乎係有乜嘢嘉賓出現，係余麗莎 in charge，唔係 Raymond Wong。即係 Raymond Wong 都係嗰句，你係我前輩，因為你做 YouTuber 耐過我，你冇可能唔知呢啲好 basic 嘅規矩。條 channel 係你嘅，你唔可以成日話我唔知，我唔明 ，I don't know，咁就去做一個節目。個 channel 係你嘅，你 run 個 channel 啊。有人課金或者廣告收費，YouTube 係俾錢你啊，唔係俾錢余麗莎嘅。除非你整個聲明出嚟啦。其實呢個台係用你名開，但係所有嘢係 under 余麗莎啦，咁就講得開啦。OK，咁啊呢個 live 都係冇乜特別啦，雙皮奶啦。咁啊跟住第二個 live 話包庇啊，揾到阿門同埋阿烏咸兒小姐上去做 live， 真係噶，我都估到阿烏咸兒小姐你會再出嚟噶。你個 live 嗰度最離譜係乜嘢？你話其他人去消費你個妹啊，然之後你話其實我都已經唔記得呢件事噶啦，你哋唔提我都唔記得噶。喂，大佬啊，嗰個係你個妹嚟噶。2019年啊，有好多嘢啊，到呢一刻啊都未有人可以忘記啊。你睇下由2019年引發嘅案件有幾多未審完啊？嗰個仲要係你親妹啊，可以唔記得嘅咩？你話冇咁痛都過得去啊，可以唔記得嘅咩？呢個係 point one。point two， 你自己消費你個妹，你話我個妹啊走之前都話我同大寶發行啲嘢好唔開心啊，乜。我哋見到嘅係佢臨走之前喺 Facebook 嘅遺言係乜嘢啊？佢係因為不滿當時嘅社會氣氛啊。如果好老實講，如果一個人去咁走投無路、咁絕望嘅時候，佢係咁為咗家姐想幫你申捐嘅話，佢一句兩句都應該會喺個遺言嗰度講出嚟噶。但係佢提都冇提過，究竟係邊個消費你個妹啊？本末倒置。仲有啊，你個妹走嘅時候，我相信佢嘅意思係佢自己係一個黃營嘅人士啊。你而家黐埋到佢啲藍營嘅人士嗰度去幫你，仲要提埋你個妹，你有冇尊重過你個妹啊？即係其實呢啲嘢唔關政治事啊。但係你個妹嘅走係因為有政治嘅影響令到佢走，
所以冇辦法唔講政治呢樣嘢拉落去。你點做人家姐啦？好，跟住喺呢個 live 裏邊，烏雲兒小姐嘅現任男朋友阿門就用生命嚟威脅所有講過佢同佢女朋友嘅事，或者乜乜乜乜乜。其實呢個直播係應該要即刻腰斬嘅，我覺得，因為呢啲係根本係即係你係一個 live 嚟㗎，你做主持做 handler 嗰個人係應該要直接 stop 咗個 live 㗎。根本佢係用生命去要挾人哋嚟㗎。一個人唔開心，同埋 Raymond Wong 同余麗莎，你哋有啲乜嘢專業資格去令一啲有用生命嚟威脅人哋嘅人士去有翻啲正向嘅思想咧？你哋應該係要 stop 咗個 live，然之後叫佢哋打去防止乜乜會嗰度尋求協助，而唔係繼續做 live 㗎。最冇人性係乜嘢啊？最冇人性起碼阿 Raymond Wong 同埋烏杏兒都話：千祈唔好咁諗，千祈唔好咁諗。余麗莎，你嘅回應係乜嘢？阿門哥，你可唔可以解釋下你點樣分10集去用你嘅生命要挾人哋咧？你係咪人嚟㗎，余麗莎？你仲要叫佢解構下佢應該係點做啊？你係咪慫恿佢去了斷自己啊？你犯法㗎喎咁樣。仲有阿烏雲兒小姐講乜嘢你都得，即係你想扮情緒激動嘅時候得低頭，可惜啦，你啲戲做唔到啊！你想逼眼淚又逼唔到出嚟，算把啦。如果你係唔想提任何嘢，我作寫嗰啲 blog 只係想抒發下自己感受，咁你 private 咗去淨係同呢啲 friend 傾下，你 public 晒所有嘢咯。咁你上得網公開嘅，任何人都可以批評啊。你接受唔到呢啲批評，你咪唔好做呢啲嘢咯。但係你又唔係啊，早排你又用水晶去分析呢啲男朋友嘅 size，你呢啲係乜嘢尼姑嚟㗎？余慧珊，你喺度訪問佢，你問佢講埋啲咁白白嘢。好，呢一個就係佢哋另外一個 live，咁就係講余慧珊小姐網上流傳嘅3件事。咁一開始咧，余慧珊小姐咧講佢細個嗰陣時，佢因為內地嘅政治環境，任何嘅嘢佢哋都捱過苦，講到好慘咁樣。其實嗰段時間所有人都好慘，唔係淨係你余麗莎。不過唔緊要，呢啲係感情嘅抒發，你做得好過烏杏兒，因為你行得出。好啦，你阿爸，你祖宗18代好叻，你都好叻。你話你唔知喺邊度讀書啊，又話喺澳門第一個女嘅 developer，又乜乜乜乜啊，而家咧就係靠買賣黃金賺咗好多錢啊，跟住又住喺中直島嗰啲豪宅啊，係咯。你話你公司有好多人啊，呢一刻都係又有司機啊，又食啱又。你知唔知點解人哋去炒翻啲舊時啲嘢嚟講啊？因為你好多人覺得你喺度吹噓啊，知唔知點解啊？好，你喺呢一度講話有3個題目，講人哋話你係白卡，話你放火燒自己，話你破產。好，第3點開始講破產。其實做生意有破產都係嗰啲叫做咩？人有三張六喎。咁可能破產避唔到，咁呢啲可能都係一啲生意上嘅經歷，係咪？但係你破產之前，你試過入去坐8個月嘅喎，因為你開空頭支票啊，呢啲都係錢債監嚟啦。點解喺度要揾呢一個資料出嚟啊？就係俾人知道你嘅為人啊，喺錢呢一方面啊，實在係唔老實啊。破產因為你追大咗冇錢還嗎？開空頭支票咪就係空頭支票咯，呃人咯。背後嘅嘢已經唔係乜嘢事啦，因為呢啲係法庭判嘅，唔係朋友同朋友之間喺度我話你乜，我話你乜咁樣嗰啲啊，係法庭判出嚟噶。我哋話你白卡如果大家有睇琴日大佬 B 嗰個影片嘅咧，都已經澄清咗你唔係白卡啦，只不過係你上庭嘅時候，你想話自己係白卡而去洗脫一啲法律上嘅責任啊嘛，係咪？如果唔係使乜破產啊？呢啲嘢好同一個人好相似嘅，我遲啲用呢一個人同你做個對比啊。第2點，放火燒自己，你喺呢個 live 都冇提過嘅，咁我幫你補充翻啲資料好唔好？呢個資料係咪啊？呢個資料就係你去呢個叫做咩啊？中旅社上邊咧係有講明係中旅社嘅，中旅社都路概括啲嚟講啊，
當年嘅你56歲都好火氣喎，因為你想申請入台證，但嫌等候時間太長，就同個職員投訴，發生咗少少爭執。但係你激動之下就情緒失控，喺手袋裏邊攞一支疑似易燃液，向頭髮啊、衣服啊、紙張啊噴灑後，就隨即有人燃點呢個紙張啦。咁啊，職員就好驚，就上前即刻撲熄啲火同埋報警。警員嚟到之後，就將你乜嘢以公眾地方行為不檢罪名將你拘捕啊！咁呢啲又係作出嚟噶，仲要咁耐以前嘅事喎。2011年，即係我話講，你個人都係咁樣嘅。同埋琴日阿 B 嗰個片段佢都有講，就係話你喺法庭嗰啲叫做判詞裏邊，啲官點樣係形容你啊？爭啲要揾人趕你出庭嘅，因為個官都覺你係即係基本上佢都費事同你拗，其實可以即刻告你藐視法庭啊！你嗰啲行為，同埋另一件事就係不可信證人啦，呢係個官講噶，唔係出邊你傳我傳咁樣嚟講噶。點解你要提出呢啲嘢？就係你去認識你呢個人嘅品行，唔係話你身家有幾多錢啊？我理得你身家有幾多錢啫。品行嘅嘢就係去思考下你講嘅嘢有冇道理。你睇而家法庭喺度揾呢個講，揾到個講，係你同楊太啊。當然，我而家只係片面睇咗呢幾日余麗莎小姐同楊太嘅表現啫。咁我就有呢啲評論。如果有啲乜嘢得罪，唔好意思，我會好勤力咁樣追翻 Raymond Wong 嗰啲直播同埋影片噶啦。當年都係嗰句，可能有其他故事喺背後啦。咁總之，我一定會做功課，做晒我可以理解晒成件事，先會做節目嘅人嚟噶，唔會好似 Raymond Wong 咁樣。不如我唔知喎，我唔知啊，乜都唔知啊，乜都唔知去做節目，真係得㗎你。好，最後當然要講下我嘅學習態度，非常之敬佩嘅一個 YouTuber LB。佢琴日咧就有一個新發現，就係話楊太咧就俾呢個深圳市福田區嘅人民法院出咗一張限制消費令。其他嘢我唔講啦，但係咧，我覺得最好笑係乜嘢咧？阿楊太同阿葉麗莎小姐咧真係好好姊妹喎。嗱，大家睇下嗱，我話留意啲無聊嘢，因為法律嗰啲嚟，大家聽下 B 算啦。嗱，佢阿楊太呢個限制消費令咧，就係2023年2月9號頒出嚟嘅。OK， 大家睇下佢個好姊妹，佢個好姊妹咧，阿葉麗莎小姐，佢嘅破產令係幾時出噶？破產令係3月1日出噶。大家覺得點睇啊？莫蘭姊妹花3月1號，2023年3月1號，佢哋真係好好姊妹啊！特登唔好咁得罪佢哋啦，佢哋可能仲玩緊男生伴是非。anyways， 好啦，再睇下有啲咩同大家講啦。下一集我都係大家俾啲時間我會追翻晒 Raymond Wong 大佬 B 雍正整食嘅小姐嗰啲所有嘅 video 同埋 live， 去了解下嗰個人物關係度。OK， 好啦，今日講到呢度啦，下次再見，拜拜。記住 share 我啲影片出去 ，subscribe 我 channel，可以嘅話俾啲 comment 我啦。OK，拜拜。